阿明第一次參加節日探訪，心裏面好多畫面，窄小嘅劏房，好慘嘅故事，好感動嘅眼淚，但現實未必同佢想象嘅劇本一樣。芳姐啊，其實咧好驚，等陣如果人哋好冷淡啊，或者佢哋覺得我哋好煩，點算啊？我驚係正常嘅，但係你要記住，我哋而家唔係 sell 教會，我哋去咧係要聽人去講家庭嘅狀況，因為好多時候佢哋唔一定係面對經濟嘅壓力，可能有啲咧係親子關係啊、家庭關係嘅緊張，我哋嘗試係純粹去聽、去認識、去了解佢哋，多啲觀察，好冇？好啦，試下啦。你哋好啊，係教會嘅員工？係啊。好啊，入嚟坐啊。咦，間屋幾大喎，有書架有電視，完全似我想象中嘅有需要家庭咯。屋企都幾舒適嘅喎，原來都唔算太差喎。多謝。啊，之前喺電話度聽阿張太你講過，李先生都成日返大陸要做嘢，你又要返工，又要照顧兩個小朋友，攰唔攰啊？其實都真係幾攰嘅，因為先生要喺國內返工啦，咁我又自己要返工，一個人帶住啲小朋友，咁小朋友又有啲情緒，咁我自己又怕會教床，所以夜晚都瞓得唔好。阿明原本以為有需要一定係好窮好慘，但張太講嘅卻係壓力、孤單同埋對將來嘅擔心。聽你咁講咧，其實都真係好唔容易。我之前以為係好大嗰種經濟困難啦，但係其實嗰種即係呢種辛苦咧係唔係錢咁簡單。多謝你肯同我哋講。係啊，喺出面睇係覺得我哋都 OK 嘅，咁其實喺屋入邊都有好多嘢唔知點樣去同人哋講嘅，咁都好多謝你哋今日可以上嚟坐下傾下偈，咁我都覺得舒服啲嘅。咁如果你第時都 OK 嘅，咁我哋都間唔中上嚟同你傾下偈啊，咁又可以同啲小朋友玩下，咁或者我哋最後我哋同你屋企做個簡單嘅祈禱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多謝你哋。芳姐啊，先咧喺屋企咧就係一入門口咧有森林。其實都唔算係一個好需要家庭嘅，咁點解我哋真係好簡單，好似好忙。但係咧，今日你已經行咗第一步㗎啦，就係咧由用自己嘅想像去睇人，變為去聽佢講故事。原來咧，我唔需要見到好慘，先係關心，先係行動。有時我哋帶住一種特定嘅眼光去探訪，以為有需要就等於一定好窮，以為尷尬就等於應該唔好再嚟。但喺每一次敲門，每一個真誠聆聽嘅時刻，神都喺度調整緊我哋嘅眼光，從同情高高在上變成同理陪佢哋同行。